一間要送1、2、3本嘅俾我。Hello，咁我哋隔咗1個禮拜又翻嚟啦。咁我係金子華啦，係星光會嘅太極導師啦。咁我哋今日好開心咧，就請到呢個白眉派嘅師傅啊。我唔好意思啊，未刪音樂呢啲應該係你響，我部機冇響。係噃，好係啦。咁啊，我隔離呢位咧已經出咗名啦，因為就係我輪到你部機。係啦，我哋部機搞先。係啦，咁啊係阿賴仲明師傅係白眉派喎。咁啊，白眉派其實對於我嚟講都幾陌生㗎。咁不如由阿賴仲明師傅你講一講白眉派其實佢嘅來源係點啊？我聽過嘅咧就好似有個白眉道人嗰啲咧，電視機成日都見嗰啲咧，係啊，2條白眉，係咪嗰啲嚟㗎？可能個花朵。OK， 嗱，首先咧我都因為今晚都我同埋我學生一齊嚟啦，我都介紹佢先。施哲希同學。咁佢都係今晚幫我哋一齊講解呢個白眉訣嘅，我哋兩個。咁咧就我相信坊間咧，即使我喺我哋嗰個全球白眉武術總會個網站咧，你都睇到我哋嗰啲歷史。但我好簡單介紹俾你聽咧，就係我哋個拳術咧係源出於白眉道人嘅。咁佢我講啱咗啊！真係嗰啲啊，真係嗰啲。咁佢個名稱點由嚟，我就不得而知啦。我哋尊重我哋個我哋個老祖宗，所以我哋就係稱佢白眉道人啦。咁就跟住傳俾廣惠禪師，跟住就再傳竺法雲禪師。張禮傳宗師咧就係第4代嘅，佢係俗家弟子嚟嘅。咁就佢喺廣州受徒之後咧，咁就陸陸續續咧喺廣州開設武館啦。而我師公咧郭志昌咧係佢其中一個學生。咁就到香港咧，我就拜入咗係佢個徒弟郭志昌師公嘅徒弟。咁黃恩祥係我師傅嘅。而我哋成日見到我喺出邊見到我或者李石玲師傅咧就比較同我一齊最多，佢係我師叔。佢係我師叔嚟嘅。咁就跟住我係第7傳咯，咁佢哋係第8傳啦，咁樣咯。咁就基本白眉派嗰個流傳咧就係咁樣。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咧，可以上我哋個總會網頁度睇嘅，就咁樣啦。好啊。咁我咧好似聽過話張禮傳咧係學過龍形魔橋喎。咁白眉會唔會都有少少龍形嗰種影子係？嗱就喺客觀條件裏邊咧，我哋真係唔知宗師有冇學過龍形魔橋，但係淨係知道佢同龍形派林耀貴宗師咧係親戚。咁變咗嚟計咧，嗱，不如調翻轉啦，佢學過咩功夫，點樣出處咧？我哋真係冇辦法去理解嘅，因為佢哋係老表，同時嗰陣時喺鄉下嗰陣時，大家一齊玩咧，咁或多或少大家都有功夫上嘅交流啦。咁而我相信比較深信一樣嘢咧，我哋白眉派有一套叫鷹爪黏橋。鷹爪黏橋呢一套功夫咧，就係叫林家拳，一套叫鷹爪，一套叫連橋嘅拳咧，係合而砌成嘅。而佢嘅拳嘅蹤影咧，有啲似龍形派嘅。嗱，即係如果我講得唔啱咧，龍形派啲師傅都可以指點我嘅。即係我哋順我認識嘅角度去睇，所以不存在任何內容。咁而我哋嗰個白眉同龍形咧係好，大家係好關係嘅。我記得咧，何國聰我哋個長老啊，係我哋人稱嘅14叔嘅。佢有一次佢早幾年佢在生嘅時候同我講，佢話賴仲明，佢話你師公郭志昌咧嗰陣時同我介紹佢咧都有去林耀貴宗師度玩下個龍形嘅，因為以前咧白眉派嘅功夫嗰啲師傅咧就好多時就喺龍形度玩嘅，龍形咧又走嚟白眉度玩嘅。所以其實大家嘅手路啊、守門啊都好似嘅。咁我亦都因為咧喺廣州落嚟班師傅咧，尤其是係有個身影好大，所以一陣間我表演嘅內容咧，可能亦都會有龍形嘅端倪嘅咁樣咯。就係大家都係好近啊，咁就係唯一爭少少嗰個，或者一陣間我講到嘅時候咧，就用我有限嘅知識咧，將白眉同龍形少少嘅嘢咧，因為我兩邊都有玩嘅。我有兩邊。咁你咪可以好清楚知道兩邊嘅分別啊、類同啊。係少少啦，因為我只係我白眉就咁講，我係比較深入嘅。龍形咧，我只係跟阿張天養師傅咧就玩過套龍形魔橋。咁所以就其他我認識唔夠深入，所以有咩講得唔啱咧，都多多指教，真係嚇，係啦，好唔好？好啊。咁
白眉咧係南派㗎啦，係南拳嗰啲咧，咁會唔會係應該真係好剛強、好兇猛？同埋我上網揾個資料咧，話張麗全喺黃埔軍校度做武術教官。係啊，同啊，佢仲要做過游擊隊嗰啲教練咁樣咧，咁所以應該白眉喺實戰方面應該係好強㗎，係咪？嗱，我成日講咧，其實我哋邊一家拳實戰都強嘅，因為因時制宜、地理關係咧，好多嘢咧令到佢真係要嗱，不如我咁樣講咧，其實邊一家拳術咧，中國自流傳咁耐落嚟咧，我覺得家拳都係好實戰嘅，好好用嘅，但係咧佢個特色，我哋其實最要揾佢嘅特色出嚟，咁你先知道佢好用喺邊，咁會唔會好啲啊？咁因為我哋咧東江，我哋屬於東江係嘅客家拳，咁有龍形啊、白眉啊，甚至有啲其他嘅拳派嗰啲咁。我哋喺東江一帶咧好多拳師，佢哋因為咧喺山裏邊嗰度生活，咁所以嚟計咧，嗱，譬如好簡單，我就帶住我一族人，你又帶住你一族人，咁我哋客家人咧就走去佔咗人哋笪地方，咁我哋掘咗個水源啦，咁啊人哋冇事嘅。但係你後嚟嗰個咧就走去又掘人哋個水咯，即係掘緊我條水咯喎，咁啊即係 call out 嘢啦，大佬我搞咗咁多日係咪先？咁變咗嚟計就係話唔得，阿金小姐你一定要走，唔係我就揼你啦咁。但係唔係我咁樣，我人強馬壯，咁啊大家開片啦，叫做真係開片啦。嗱喺山裏邊開片咧就冇得走嘅，因為你因為我，因為佢所有嗰啲地方好狹窄，所以形成咗個拳系咧。同埋喺山係務農啊啲人，佢個拳系咧就會比較咧係重，我一嘢就想踢你落山，二嘢因為踢你落田，咁三嘢咧就打你氣門，咁啊打鬼到你唔出得聲嘅時候，咪我贏咯。咁其實都係為生存，所以好佢有佢嘅特色，我哋即係不雲話佢話。咪真係咁好用，即係我喜歡嘅，我就覺得佢好用咯，係咪啊？咁各有各嘅好處嘅，我成日覺得拳術就各有各好處嘅。咁咧一般人咧可能都覺得中國武術啊都有啲老土啊，有啲 outdate 㗎嘛。跟住咧我今日咧就發現到原來咧有一個 game 啊，係 online game 定係咩啊 ？online game 今年年頭出嘅 online game 叫做師傅啊。咁嗰個 game 咧成個就係沿用於呢個白眉派嘅武術嘅。話說咧因為呢個 game 入邊咧直情係請咗一位白眉派嘅師傅咧嚟做武術指導啦，而入邊嗰啲功夫咧亦都係白眉嗰啲功夫。師傅你有冇玩啊？我有玩啊！佢有玩，係咪真係白眉派功夫啊？係啊，佢呢個係佛山。佢冇咪啊，對一對。佢呢個咧，佢係佛山白眉嚟嘅，個師傅係法國人嚟嘅，呢個就好特別嘅。外國人嚟嘅。外國人嚟嘅。但佢本身都有教白眉嘅，就係整個 game 嗰個人佢咁啱咧就識過，佢係學跟住師傅學打功夫嘅，所以我就話咁你可唔可以幫我做呢個師傅呢個遊戲？你又幫我做嗰啲武術嘅mocap，即係佢帶住成套嘢咁樣嚟，跟住即係佢捕捉咗嗰啲動態咁樣咯。所以都好還原到嘅。係啊，所以咧對唔一定係中意武術嘅朋友啊，如果即係唔一定係中意白眉派嘅朋友，有啲中意武術嘅咧，都可以去睇一睇呢個遊戲啊。咁啊，大約講一個古仔啊。個古仔話說咧，就係有一個叛徒啦，一個反骨仔啦，就跟阿師傅去學嘢啦。跟住咧，佢就好想去學一啲高深嘅秘技，但係由於佢心術不正咧，咁個師傅就唔想傳俾佢。跟住咧，佢就開始起殺心啦。佢就懟冧咗個師傅，殺完個師傅之後，又死唔去喎。師傅個仔，師傅就死咗啦。個師傅個仔死唔去。咁你咧，即係你呢個玩手咧，你呢個打 game 嗰個咧，就係嗰個白眉派師傅個仔啦。咁你就有一個好重大嘅任務，就係你要去學呢個白眉派嘅武術啦，然後學得勁過嗰個二五仔，咁然後咧就殺翻佢啦。係啊，我收到嘅風係咁嘅樣。呢個 game 叫師傅。咁我哋遲啲後台咧，我見到咧已經擺咗出嚟啦。呢個就係嗰位嗰個 game 嘅武術指導，就係頭先咧徒弟仔講嘅呢個法國嘅師傅啦。咁大家有興趣咧，咁遲啲個連結或者點咧都會放上嚟嘅。咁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睇下。不過咧有一樣嘢我覺得好遺憾嘅就係而家咧就請嗰個係法國人師傅啊。睇下幾時輪到中國人師傅唔一定係白眉派，任何中國嘅師傅如果可以上到嚟，有一個 game 咧代表我哋中國嘅武術咧，我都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其實都係開心嘅，有即係其實邊個去做一個 game 啫？
發揚我哋中國武術咧，都係一個尊重。因為我哋係去過遠方第二啲地方教拳咧，佢哋係比我哋香港人係認真學習好多。